別走！做咩啊 ，Winnie？哦，原來佢叫 Winnie。關生，你已經瞓咗成日㗎啦，飲杯水先啦。我瞓咗成日啊？做咩啊？你唔記得晒？有人飲醉酒嘔到成地都係，仲喺條街度大吵大鬧喎。唔好意思啊，麻煩到你。出嚟啦，我煮咗粥俾你啊。唔使啊，坐低。白粥加花生，啱唔啱啊？我最中意就係食白粥加花生。你試下啱唔啱食？Thank you。點解你要幫我嘅？咁做節目最緊要都係 talking point 同埋有 noise 嘅，同埋咁你係我 partner 嚟嘛？記住，要贏就唔可以隨便對人有感情。無論如何，你依家已經係紅人啦。Win the World 已經有50萬 followers， 嚟緊將會有好多 client 想同你傾新 project。咁我咪因禍得福，咁一定激死 Nicholas 同埋 Raymond。點解你會覺得 Raymond 都有份嘅？估下㗎咋？估下，唔係咩都啱你唔到嘅咩？既然你食得翻嘢，行得翻啦，我走先。我送你。唔使啦。啊，係啊 ，Raymond 話後日想同你開個會。你咧？我後日代 Raymond 去美國開個會。返嚟見。返嚟見。